差到咗，哇！佢呢個雙蛋添啊，夠晒營養啊！一片一片都係遊客啦。咁啊，上邊咧就係聞到咗啦，係咁嘅喎。呢度佢俾咗個咁嘅東西我嘅，有啲咧平咧用醬啊嘛，同埋個意面咧係呢種闊條。早晨，咁啊又瞓醒啦，而家差唔多9點鐘啦嚇。唔算瞓得非常之好，不過唔係人哋酒店問題，而係咧佢張床係好硬嘅，咁我唔中意硬床嘅，就係咁解嘅啫。還好啦，一切還好啦，唔算太嘈咯，係啊。咁啊嗱，事情係咁嘅，我咧就諗住唔好再留喺市區呢度啦。既然有揸車嚟，咁啊今日咧就去海灘行下嘅。不過去海灘之前咧，食個早餐先。晚我就經過呢度，見到有個茶餐廳嘅噃，應該係茶餐廳啦。食個包，飲個汽水凍檸茶咪得，都幾好喎。原來仲有點心添啊！幾多嘢食喎，蒸嘅，中意食點心可以叫呢啲嘅。又或者菠蘿油12蚊。三文治16蚊，烘底加3，唔知有冇公仔麵食咧？融合喎，蝦餃、三色糕，乜呢啲點心唔食啦，我講真冇必要啦。冇公仔麵嘅，仲有，哇呢個勁啊！呢個係豬潤嚟嘅，我見到。呢個可以啊，雞扒番茄湯粉，又或者係肥牛番茄湯粉咁啊，可以再加改丁麵，仲有奶茶添，都好喎。花旗參咖啡，咁佢哋呢度咧係數碼點餐嘅，西式早餐添，都幾豐盛嘅。咁啊，價錢同翻到去大家樂嗰啲差唔多咯。車仔麵又有，咁啊簡簡單單就算啦嚇。香港味道淡淡好食，呢杯凍檸茶都似似哋樣嘅。咁咧講下個酒店嗱，我唔係住呢個酒店啊嚇。667隔離咧就係希爾頓花園酒店啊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呢個係毫無疑問嘅。咁我住嗰度住2晚都係收咗我幾錢啊？收咗我590蚊嚇。停車又唔使錢，咁梗係有唔同㗎啦。細啲啊，各種都係啊。停車啊，會要自己慢慢褪啊，各種呢啲問題都係會有嘅。咁啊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呢一區都幾旺嘅。同埋琴晚個小插曲，我咪講嗰對拖鞋咧係冇一次性嘅。咁我咧就懶醒喎，着住對襪着落去，咁應該冇事啦。但係最尾咧，我唔知係心理作用啦，抑或係真係有事啦，就痕喎隻腳。乜嘢？哇！好鬼驚㗎嘛！咁啊，跟住咧即刻去藥房買藥嗰啲搽腳嗰啲咧，咁搽咗又好似好啲，可能都係心理作用居多嘅啫。咁其他一切都好嘅。後來我就買咗對拖鞋咁咯，因為考慮到2個因素，第一咧就真係唔敢着佢嗰啲鞋，第二咧就係今日我可能會去海灘，咪有對拖鞋會好啲。我咧就叫咗呢個啦，咁啊簡簡單單同廣州大家樂差唔多35蚊，幾好啊！早餐到咗，哇！佢呢個雙蛋添啊，夠晒營養啊！咁但係佢有個不是太好地方，佢冇得俾我揀係全熟定係半熟咯，唔緊要啦。咁啊係勁過大家樂嗰啲好多嘅，我哋亦都貴過喺大家樂食到嘅2件餐肉啦。真係用丁麵。講下今日行程先。今日咧我會去大梅沙，咁我諗咗好耐，究竟揸車去定點行啦？我考慮到一樣嘢就係，因為我未去過，唔係好耐未去過。咁咧我唔知道嗰度咩樣，如果係好玩嘅咧，咪留耐啲；唔好玩嘅走啊轉場嘅。所以咧諗我哋就揸車。不過其實各位觀眾咧係可以坐地鐵去嘅嚇，嗰度係有地鐵站嘅。咁啊，我食完嘢先嚇，食完嘢就出發。
各國觀眾。觀眾終於嚟到大梅沙啦，咁啊，我啱先停好車，都幾好停車嘅呢度。我停咗去嗰個咩8號 Outlet 嗰度啊，咁啊又行過去都幾遠，就係過對面馬路，沿住呢條路一路行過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咧都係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咁啊。據說嗰邊都有得停車，但係我冇停到，我停咗過嚟商場呢度。我原先以為呢個商場咧係好多嘢睇、好多嘢行啦，又有餐廳各種嘅，但並不是這樣咯。講個故仔好耐之前，咁啊頻道有少少氣息，有人關注。咁喺呢度咧係揾過我拍呢個推廣嘅廣告，咁當時因為冇接廣告啊，咁啊推咗佢哋啦嚇。我而家睇見咧，好彩都冇接啫，裏邊真係冷清到鬼咁啊！就嚟曬下太陽咁啊，過去海灘嗰度行下嘅，跟住啲人講古仔嘅時候啦，好耐之前嚟過一次，咁啊，亦都係對上一次我喺海灘會游水嘅時候啊，講緊好耐之前，耐到點咧？如果大家有睇足球嘅觀眾咧，回想一下嚇，有一次咧歐冠啊，我唔記得幾多進幾多啦。當時咧，巴塞隆拿如日中天，咁咧對住羅馬，咁第一回合咧大炒，好似唔知5-0定6-0啊，定幾多我唔知啦。總之一個難以逆轉嘅數字嚟嘅。咁然之後咁啊，翻到去好似係羅馬主場係嘛，我就睇咗逆轉嗰場波，即係羅馬第一回合俾巴塞隆拿大炒，冇得追㗎啦。翻到去次回合咁啊。羅馬炒翻巴塞隆拿，如日中天啊！大家記住巴塞隆拿。咁嗰晚咧，我就喺深圳呢度一家3口，咁啊老婆同個女瞓覺，我哋3個人嚟呢度旅行，應該係5·1節嚟嘅，5·1節假期嚟嘅。咁啊睇咗嗰場波，咁啊大家回想下幾耐之前嘅事啦啊！開心嘅當時，而且仲要咁喎，當時咧同老婆同個女係坐綠皮火車去到應該係羅湖，如果我冇搞錯嘅話，再轉巴士，個巴士坐嗰個幾鐘頭。同埋咧，巴士上邊咧全部都係人。唯一嘅好處就係上咗巴士之後咧，第一佢係一定有位坐嘅，我哋等到有位坐為止。咁啊，第二咧佢有專門有條巴士通道啊，就唔會塞車嘅。如果唔係話，都係走先嗰種㗎啦。咁嚟到呢度就住民宿咯，好舒服嗰種感覺。我就喺對面8號倉嗰度行過嚟啦，環境好靚嘅，同埋咧喺呢個位置係有個酒店啊，正前方呢度咧。應該叫京基酒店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先頭我經過啦，好多小朋友喺度玩水嘅。咁除咗呢個酒店以外咧，其他嗰部分咧都好冷清嘅，冇必要去。我認為有下次我都仲會再嚟呢度嘅話咧，我係會揸車直接停喺海濱公園嗰度嘅啦。前面嗰個應該係工作人員嚟嘅，不過沿住呢條路去應該冇錯嘅。度咧有好多遊玩項目嘅，譬如上邊呢個願望塔啦，咁我睇過香港位好出名嘅阿西先生嘅影片嘅，其實嚟之前，咁佢話上去咧都幾無謂嘅，同埋要另外俾錢嘅。阿西先生話，咁我就唔上去啦嚇，唔俾錢我唔上去啦。阿西先生話佢有畏高症，車我都有啦，都唔上，真嘅。前方呢度咧遊艇會就我仲未買遊艇，遲啲買咗再帶大家嚟呢度啦嚇。繼續往前行，沙灘水樂園。咁今日係暑假，但係又工作日喎，會唔會好多人咧？咁游水我就肯定唔游噶啦，但係咧琴晚買嗰對拖鞋咧，而家就有用咯，係呢個啦，正啊！仲有出海嘅喎，潛水啦。仲有豪華遊艇出海啦，哦，就係呢度。而嚟到第一個入口，但我見冇人入去嘅喎，佢個沙灘景區。嗱，我估嘅咋嚇，呢度會唔會就係上去睇願望塔嘅地方咧？咁啊，再前少少咧，就係地鐵站啊。其實我今朝係有考慮過坐地鐵過嚟嘅，唔知道呢度冇話唔好話我揸車走嘅咋嚇，所以我亦都冇揀坐地鐵過嚟，時間同揸車差唔多啦。坐地鐵會耐少少嘅，咁喺南山區揸車過嚟咧都成個鐘。
好多人咧喺地鐵站出嚟咧，直接就咁樣行入去。應該呢度就係入去沙灘㗎啦。同埋我事前做好功課嘅，係話唔需要收費嘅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應該都證實到啦，就唔需要收費嘅。跟住啲人入去呢度咧，就係有好多座位同埋有超市嘅。咁啊，我記得啦，我之前係嚟過呢度嘅，同個女。咁啊，當時咧好似係冇淋浴啲人士係要俾錢，我唔肯定。但係亦都係有自助保管箱啊，呢度都係有，咁當然要另外付費啦。裏邊都好闊落同埋乾淨咁，我梗係冇嚟影俾大家睇嘅啦。人哋換衫，再嚟仲有呢個我好記得啦。當時咧我着拖鞋嚟㗎嘛，咁咧啲拖鞋咧就擺晒喺呢度喎。嗰個有個窿有個窿嗰啲地方，然之後啊嗰度咧係有沖腳嘅，都幾方便嘅。然之後咧你就要除咗個拖鞋咁樣行出去。考慮咗好耐啊，佢點樣出去嘅？當時咧我都仲好記得㗎，係好多人嘅。感覺上今日唔算太多人，去睇咗再講啦。會踩下沙、踩下水。不過呢個沙灘咧，就最主要係俾大家喺度玩下水。就唔係真係睇好靚嘅沙灘嘅。亦都可以租用一啲水泡啦。夜晚應該會有啲燒烤檔吧，沙超級熱，好彩有拖鞋嘅，翻呢幾個人啦，係啊，當時咧我哋嚟嘅仲見到呢幾個人，仲有太陽傘出租啊嚇，咁如果你唔想出租太陽傘嘅咧，你就要喺呢幾個人嘅下邊透涼啊，遮住啲太陽咯，嗰邊亦都係好多人揸車過嚟嘅，同埋。鏡頭正前方，大家睇唔到係好多民宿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當時啊同老婆啊就係住嗰啲民宿噶啦，幾舒服噶。當時都覺得，同埋哇，好似見到啲人咯，係咁。其實呢個沙灘咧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嚟之前。而家已經算少人咗。我睇個社交媒體咧，佢呢度係全部都係人嚟㗎，多人到啊！而家都多㗎，冇想象中咁多咯。哇！放暑假真開心啊！唔算有，但係算比較乾淨嘅。佢哋都係有清理，咁啊少量嘅垃圾就梗係有㗎啦。哇！好開心咁喎，我都去踩下水先。哇！不過咧都幾污糟下喎，啲水絕對算唔得上係清咯。但係小朋友就玩得開心嘅。咁同埋咧係有救生員㗎，見到上前邊有哥哥喺度開嗰啲快艇嚟睇住。我曾經試過一次，就係上次嚟嘅時候咧，咁啊懶叻嗰陣，因為事實上嗰陣都後生，我游水游出去有一段咧唔夠氣嘅，咁所以而家都唔再夠膽游水嘅，喺沙灘邊玩下得，不過唔係今日咯。一片一片都係遊客啦，咁啊上邊咧就係民宿咯，咁係開心嘅，但係真係家庭樂嘅啫。如果你諗住喺度安安靜靜曬下日光浴啊，是不能夠的。嗰啲小朋友就喺你身邊跑嚟跑去啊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喜歡嚟嘅話咧，搭個電會好啲咯。咁我咧就簡單睇過下啦，真係好曬。我咧就決定去另外一個沙灘，喺度揸車過去。吉吊沙聽講嗰度係去到再講啦嚇。哇，好曬嘅真係。我記得之前嚟應該係住對面嗰啲民宿嚟嘅，佢就唔係好貴嘅。嗰陣個女仲好細個咁啊，可以一齊瞓嗰種咯。而家牛龜咁大㗎唔得咧，應該就係呢一堆，幾方便嘅都。我咧就應該喺呢度入翻去停車場啦。係啦，就喺嗰度入去嘅。咁啊，裏邊就係先頭所講嗰個 Outlet 啦，咁鬼冷清嘅，冇乜必要睇嘅。外邊呢度都多餐廳嘅，牛腩麵啊，各種嘅乳鴿王啊都有嘅喎。Outlet就喺呢度咯，即係得啊掃地啊叔叔啫。咁鋪頭係多嘅，但係咧冇乜人嘅，梗係啦。而家仲賣呢啲點有生意啊？你又搞幾檔餐廳啊？咁可能都仲有啲希望嘅。
我又嚟到另外一個 location 啦。咁啊，揸車路上，有啲路好窄啦，有啲路都幾好行嘅。咁但係停車就好惡搞啊嚇。咁啊，聽講咧呢度個海好靚嘅。咁同埋喺我右手邊咧有個餐廳，我先睇下個海先，因為其實而家又唔係話我覺得好凄涼嘅。我先睇下個海，因為跟住啲人行嘅，其實我都唔知喺邊。呢啲唔係好識路嘅景點，跟住啲人行都。同埋見我左手邊，係喎，真係有個好大嘅沙灘喎。啲人咧啱啱衝完浪上嚟，呢度又有一個，佢分咗幾個部分嘅。一個就係呢度啦，一就行到去嗰邊嘅，我感覺上咧就比先頭嗰度要好啦。同埋咧啲沙係會幼啲、淺啲㗎。咁咧你係可以真係行落去嗰啲水度踩㗎咯。好多嘢玩喎，呢度有一租遊艇啦，出海嘅。咁啊右邊嗰度咧就係、有啲小食咯，仲有海鮮酒樓添。海鮮餐廳，咁喺呢度入去嘅，同埋咧佢8點到夜晚8點啊嚇，都係免費㗎。哇，報晒嘅一天啊！上呢度咧係舒服過大梅沙嗰邊嘅，咁但係當然呢度亦都會遠啲，同埋冇地鐵，嗰邊有地鐵直達㗎啦。如果有揸車嘅話，我建議係真係冇必要去嗰度嘅，因為呢度行落嚟。好舒服個感覺喎，可以租嗰啲沙灘椅啊，嚟喺度食嘢咯，哇幾舒服喎！租嘅話咧，咪坐喺樹底咯，其實我哋去到沙巴都係咁樣坐喺樹底啫嘛，同埋有一潛水嘅前邊。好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度係真係舒服過大梅沙，但係咧就再長啲咯，同埋有好多格係可以俾你出去玩水嘅，喺嗰度入去就唔需要另外付費。似我呢啲咁咧冇帶泳衣泳褲嘅咧，都可以喺度玩下水喎，真係好清咁喎，好似。哇！呢啲水乾淨好多，同埋冇咁大浪啊！哇，超正！未有去到咩泰國皇帝島啊嗰啲，坐個幾鐘頭船嗰啲咁清，咁但係都 OK 啊！我喺中國內地都為數不多可以見到咁清嘅水。不過咧，放暑假人真多，去到冬天啊冇人嘅呢啲。冬天你影相好啲，但係玩唔到水啊！上邊咧都少量垃圾啦，但係都係比先頭嗰度要好啊！正常情況咯。呢度又真係可以游水嘅，就算冇水泡都得，因為就係咁淺。你睇下前邊嗰位先生，我諗佢踎低咗好多，佢先至可以浸晒個身落水，因為熱啊嘛。啲浪又唔大喎，哇，好舒服，好曬，正常㗎啦嚇。仲有無人機喺度飛添，哇！人少啲就完美喎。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如果我係有帶泳褲，其實我係想來玩。咁但係佢哋呢度咧，如果洗身咧係要另外付費嘅，唔同大梅沙。大梅沙係唔使嘅，玩得幾開心，絕對唔使驚。好似我先頭講之前喺大梅沙爭啲浸瓜我嗰種咧，點浸得瓜咧？呢啲，但係就細咗啲咯，唔可以游出外邊嘅，係幾舒服嘅嚇，幾舒服嘅，幾開心嘅玩得。專程揸車嚟咯，度咧好近惠州㗎啦，已經其實再行過啲咧就已經係惠州嚟嘅。都係要揸車，同埋幾安全㗎嚇，不停有工作人員提醒你唔好玩咁出啦咁樣咯。咁如果唔中意玩海水，中意玩沙，小朋友啦喺度玩沙，買啲小食咁啦。咁俾錢就得㗎啦嚇，呢度好多小食嘅。咁點咗餐你就可以坐住喺度享用你嘅午餐咯，都幾舒服嘅呢度。食啲雪糕啊、臭豆腐啊，都係呢啲咯。
但係大家睇過啦，哇！真係好曬啊！一定要有把遮。咁而家咧，我有少少肚餓啦。我有兩個選項，第一個咧揸車翻去深業上城食。第二咧呢個海景餐廳，我呢邊應該係海景餐廳嘅，不過會唔會宰客咧？唔知啊，喺門口睇下咩樣先。我喺呢度，睇下裏邊多唔多人。車就停咗好多啦嚇。哦，佢係咁樣嘅，冷氣夠唔夠咧？應該係，哇，都唔平喎，同埋冷氣好似唔係好夠喎。睇過啦，咁啊，冷氣唔係好夠。而家咧最需要係冷氣嘅，而且價錢咧亦都唔係平，估都估到㗎啦嚇。咁啊，而家我就揸車翻去深業上城，大概都需要1個鐘咁啊，2點零鐘食少少嘢，咁啊翻酒店休息。唔再出去㗎啦，因為聽日咧就去香港啊嘛，冇咁辛苦啦，係咪先嚇？都幾舒服嘅。其實要玩海灘嘅話咧，好似我今日咁嘅計劃嘅，即係我唔係諗住玩嘅。你真係揸車嚟到，然之後再換衫再去玩，都幾吃力嘅。因為我哋梗係想喺個酒店一行出嚟就海灘咁啊玩啊，幾時又出去玩多轉。咁係最好嘅，但係事實上喺海灘酒店梗係會好貴，餐廳亦都唔平嘅嚇。咁啊想平咧，就好似我咁揸車嚟到玩完再走，咁都好。去攞車啦！我又嚟到呢度啦，深業上城啦。我認為啊喺深圳咧，我最中意呢個商場。又係有嗰種半戶外嘅感覺咯，就唔係呢一層嘅，呢一層食川菜，呢度啊打機。前邊係烘焙，哇，好吸引喎！買5送1，邊鬼度食得到咁多啊？同埋賣車嘅，嗰邊又有壽司啦。商場太大，要咁樣睇有咩食先得啦。哇，都多喎！不過好多咧，淨係睇個名咧，你係唔知佢食咩嘅。我記得呢個琴日睇過。哇，連容意都有，每一層都有不少餐廳喎，連廣州酒家都有。L 呢個好似係食意大利菜，仲有呢個喎，呢個都有，應該唔會揾唔到好嘢食㗎啦。商場係闊落嘅，甚至乎咧比早幾日我哋去嗰個萬象匯啊，仲要闊落添。呢度仲有雞煲喎，斜對面嘅客家菜啦。其實我對客家菜都幾有興趣㗎。但係要煮得好食咯，雞煲就不必啦。前邊咧都仲有啫雞煲嘅，隔離呢個係前唐朝，即係食咩咧？哇，不知道。呢度有得睇呢個，咁啊呢度咧就可以慢慢睇係食乜嘢啦。我想食嗰啲中唔中西唔西嗰啲。如果俾著你，又喜歡食咩咧？因為聽日咧我去香港咧都有不少好嘢食嘅應該。咁我唔會食到好飽嗰種韓國菜，上邊仲有烤肉添。我琴日先食過烤肉唔烤嘅，其實上邊嗰個我都幾想試。同埋仲有呢個會唔會係意大利菜咧？仲有個退稅商店啊！佢唔係淨係退稅嘅，賣電子產品嘅。而家聽講咧，小米啊喺廣州咧，就係呢度啦，係會有啲專門貨退稅㗎。呢度都係有一間嘅，廣州都有。呢邊咧賣車，隔離都係賣車嘅，就係前邊啦。咁前邊係會有好多戶外嘅餐廳嘅。呢一層喺 L2係最多嘢食㗎啦，比如呢個咁啊，其實我係想試下嘅。記得佢喺廣州係冇分店嘅，又係食嗰啲 brunch 嗰啲咧，即係成日都有得食嗰種咯。就係呢個啦，睇上去都幾好。呢邊咧仲有更多，上邊又有和牛燒肉啦、活鰻啦。琴日先食過烤肉。活鰻好似唔係幾好喎，啲餐廳全部喺晒度嘅，呢度舒服啊！呢就係早幾日咧，老婆見到，哇，坐得好舒服嗰種。仲有呢個咧位置就冇咁多啦。呢個係食 pizza 嘅，意大利嘅。揾到座位啦，半戶外嘅，好肚餓嘅。呢個如果佢唔係麻辣就好。
哇，豬肋排又有，咦？呢個叫 M 記添，有趣喎。早餐 feel 多咗啲嚇，再睇，咦？意粉呢個好喎，仲有 cake 啦。早餐而家仲有早餐食㗎嚇，同埋飲品咯，蛋撻，咁幾好啊！不過當然啦，就唔係行平價路線嘅。想食咁多澱粉咯，呢個似乎不錯喎。又或者下邊，我會中意上邊呢個多啲。英式全餐，而且價錢亦都幾合理。三文魚塔塔早午餐，終於食到啦！沙茶牛肉三文治同埋仲有漢堡包，呢個沙律都唔錯喎，睇上嚟。點冇餐啦！哇，今日真係暴曬。其實我一路咧都係想去嗰兩個海灘睇下嘅。游水就北啲㗎啦，冇講話得我一支公嚟咧，就算同老婆嚟咧都未必游水咁鬼曬。以前個女細個就中意嘅，因為咧去睇下曬下都好，搞到我都好似曬到黑晒添。咁啊夏天都係咁㗎啦。咁我叫咗嘢食過啦。谷治牛腩扒沙律同埋一杯飲品咯，簡單食少少，因為今晚都仲會食少少嘢嘅，或者食個宵夜炒江西辣粉嗰啲咧，我記得酒店樓下有一個㗎嚇。咁我食完嘢之後咧，附近再行行，咁然之後就攞架車去充一充電，因為一啲電用晒啦，咁啊去睇下附近邊有得充電啦。呢個商場咧裏邊有嘅，不過啱先咧得慢充，冇辦法啦。嘢食就到咗啦，係咁嘅喎，呢度佢俾咗個咁嘅東西我嘅咧嚇，我咪應該再叫個意粉咧。咁啊上邊有啲肉啦，咁啊下邊就係沙律咯。呢個係有牛扒啦，同埋水果啦，同埋香草橙、香油醋汁，仲有一杯飲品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咧，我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咁啊，夾落個碟度啦。呢啲應該係兩份食嘅，但今日得我一個人咯。咁嗰啲牛腩係切開咗㗎啦，已經。同埋我叫咗一份意粉，夠晒健康嘅。啲牛腩都炆得幾腍。都係牛腩嚟嘅標榜。先頭咧，我睇過海鮮餐廳咧，分鐘我一個人食咧，我淨係講錢啊，仲貴過嚟呢度食啊！你叫咗幾多個餸咧？一碟蝦又話100幾咁，又無謂嘅咁樣。呢度下邊就有提子啊，好健康嘅感覺。不過個牛腩咧，好似同啲沙律就有少少。唔好用格格不入咧，即係好似唔係好夾咁，粗啊幾好味嘅。呢啲應該係中午食嘅啩。啲牛腩都幾靚啲部位，同埋佢應該係啱煎嘅，熱嘅，因為都仲係好嫩，但係咧就唔係有肉汁流出嚟嗰種咯。但係佢冇標榜係慢煮嘅喎嚇，連呢個嚟埋真係都忍唔住叫啲碳水，咁啊係咁會食嘅咯。呢個係黑松露奶油培根蘑菇意麵，佢仲係呢種意麵，但係佢冇問我要硬定唔硬喎嚇。咁啊上邊呢啲應該係黑松露嘅，呢個68可以啦嚇。咁至於隔離呢個仲未食完啦，咧小朋友又有啦，又有狗狗啦，都幾歡樂嘅嚇個環境，同埋咧上邊咧大家睇見啦，半戶外坐得係幾舒服嘅。到深圳街食呢啲咧，唔肯一盅兩件咧，兩件我都有好介紹。我之前去過應該叫做勝記，都係唔錯㗎嚇。同埋咧喺酒店樓下咧係有月陳記嘅，個醬汁好濃，但係又唔會有好漏嘅感覺。黑松露嘅味唔算話
好難以接受嗰種，同埋佢唔係用醬嘅，佢真係一片一片批落去嘅。有啲咧平嘅用醬啊嘛，同埋個意麵咧係呢種闊條咁嘅。試下啲培根，同埋黑松露就食。好脆嘅，卜卜脆咁㗎，好正喎。冇揀錯，我覺得揀咗呢個咧，明知我揀呢個，呢個我係真係諗住唔好食咁飽嘅，但係咧曬得太多，要補充翻啲營養先得。呢個酸酸地嘅，呢個咧就好滿足嘅，幾好，非常之飽，係幾好食嘅。同埋半戶外咧有啲陽光，冇咁壓抑，另外又有新鮮空氣，幾好。不過就價錢貴啲啦。中意有戶外嘅餐廳會好啲嘅。呢個係賣家具嘅，哇！喺度賣家具添。隔離就都係餐廳哦，呢個就係先頭所講嗰個韓國餐廳啊，呢度。不過睇嚟呢度好似冇乜人喎。嗰個咧我係一直都想嚟嘅，上次有一次嚟到深圳咧已經想試，唔知揾唔到定點咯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後尾食咗其他嘢咯。呢度啲餐廳好多都係好新派嘅，唔係好似我哋廣州嗰啲咁老餅嘅。度仲有Sony添，呢個應該賣遊戲機㗎啦。仲係海鮮嘅西餐廳，哇！下午茶餐88雙人，幾舒服喎坐得。不過可能唔係好夠涼啊啲冷氣。咁啊仲有呢個係冇錯啦，即係琴日我晏晝食過嗰間啦。呢度都係有分店嘅喎，原來就喺呢度。呢個幾好嘅，真係。仲有人玩呢個添，好勁咁喎！外部分係好大嘅，據說咧呢度仲係可以去得到嗰個公園啊，但係咧我唔知喺邊啊，因為之前咧佢呢個叫基金小鎮，好似我聽都未聽過。前邊係賣車嘅，賣波子，我見到呢度賣小鵬嘅，會有商場啦。小鵬 P7 新車喎，我第一次見啊！呢款新嘅，早幾日發布嘅咋。佢嗰條燈帶係咁樣樣嘅，好型喎！呢個都幾好賣嘅，我知道。大嘅 SUV 咯，咁靚嘅呢個咧，係嘛？幾部都買到嘅。波子都有嘅，勁啊！聽新聞咪聽過，老佛爺百貨呢度都有啊。如果再行前少少，應該係酒店嗰部分嚟嘅。係啊，文華東方酒店，如果冇記錯嘅就係嗰個戶外平台，仲可以喺度睇住對面起屋添喎。唔行啦，嗰度太熱啦，亦都冇咩嘢睇。係啦，文華東方呢個無印良品原來都有酒店，犀利喎！我哋又再行下商場。剛食飽咧，冇咁快揸車，4點鐘啦，4點鐘揸車就返酒店休息一下，咁啊準備一下聽日去香港嘅事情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醒起啦，因為咧我聽日去香港咧，我就計劃咁嘅，我好似往咁一早揸車過去深圳灣口岸嗰度停車。咁嗰度咧係有得充電嘅，而且係好快添。我可以喺嗰度簡單充一下電先，夠支撐到我返廣州就得噶啦嘛。咁但係就要早啲起身咯。早啲起身去到嗰度充完電啦，咁啊再過香港。因為要去灣仔嗰邊㗎，咁所以咧就應該坐巴士都仲要個幾鐘頭嘅咯。咁啊佢人哋好似係10點鐘先開始，我唔使咁急嘅嚇。咁啊，再行下商場先，唔使而家去充電，因為咧深圳咧限行嘅，萬一我充電晏咗咧，咪弊。嚟翻又喺呢度，我先頭我喺嗰度停車嘅，我再行下呢度啦，係啊，
呢啲餐廳都幾好嘅。先頭好彩食咗呢嗰個，冇食呢個啫，川菜嘅。我嚟想買2個蛋撻翻去食，買5送1就買唔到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晚萬一肚餓，或者聽朝都可以食啦。呢度啊，咧都有呢個文具店，可能咧都係嚟自深圳嘅公司啩。咁同埋賣車咯，咧都係俾狗狗入嚟嘅，好乖嘅。佢唔會亂咁去吠嗰啲小朋友，跟住主人就得㗎啦，有教過嘅。呢度仲有芝士蛋糕賣啦，隔離仲有包師傅添。咁啊呢邊都多餐廳嘅，如果先頭嗰度食唔到，嗰度嚟都應該夠飽肚嘅。不過就有啲喺廣州其實都揾得到嘅，老鄉雞啦，老鄉雞冇啦，濕圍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前面就有過橋米線，呢個松鶴樓喺佛山都有嘅，同埋呢度有個電影城，冇乜人㗎嘛，沿面咧都係行商場股，真係冇得彈，行到幾舒服。呢個仲係咩啊？呢個係潮汕奶茶，雞蛋仔9蚊9，咁基本上睇過晒啦。呢度仲有名古屋拌麵喎，如果之後冇食到嗰個，可以試呢個名古屋拌麵。嚟呢個過橋米線，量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個food court咧係感覺好過琴日去到嗰個商場嘅。嗰度咧就 food court 就冇呢度咁好嘅，呢度起碼企理啲乾淨啲啦。嗰度好似過於普通咯。仲有蒸餃啦，同埋牡丹樓添，一定食得飽嘅。呢個仲係19蚊9。哇！呢個廣州都有。咁已經行到攰晒夠晒啦，我都係時候翻去啦。而家4點鐘，咁翻到去4點半，稍作休息。今晚可能宵夜時段會出嚟再食啲嘢嘅，因為仲唔能夠咁就飽咁，或者食個桂林米粉嗰啲，我唔知啊。同埋我先又買咗2個蛋撻，今晚食嚇。咁下一個環節見。行下覺得唔對路，冇乜電，咁啱喺呢度。對面應該海岸城吧，海岸城購物中心充個電，咁淨係貨特斯拉嘅啫，咁都好嘅。不過咧超貴，不過咧超充裝咧，呢個唔係超充裝啊，原來隔離嗰個先係啊。唔緊要啦，都好快噶啦。哇，充到肥肥聲，又充緊電，咁附近行啦。原來咧後邊嗰棟樓咧就係騰訊嗰棟大樓啊。但係好似又唔喺呢度辦公啊，唔係好似啊，呢個唔係重點，因為咧我咧見到呢度咧有個美食公園啊，唔知有冇咖啡賣咧？有咧，睇下買啲都好喎。喺呢度入去嘅美食公園，4月15開業。你以為咁嘅啫，都入去睇下啦。好啊，飽㗎啦，梗係唔食嘅，但係都仲有燒鵝飯啊。入到嚟呢度就係咁，我可以一路充電一路食嘢啦。燒鵝飯都係啲商場下邊、寫字樓下邊嗰啲 food court 嚟嘅啫。我記得啦，我行過嗰邊嘅。之前有一次嚟行過，話海岸城有冇咩嘢食啊？帶大家行下。咁當時行過我係揾唔到嘅。後來咧有觀眾就提醒我，其實好多餐廳好好嘅，因為冇辦法啦。今日我肯定係唔會食㗎啦。聽講就喺呢度上去嘅，呢個就係深圳嘅，呢個寫字樓嚟嘅。即係如果唔係因為充電咧，我都唔會走嚟呢度行啊。係啊，我記得咧就係嗰度，兩邊都仲有湖南味道，哇！全部都係寫字樓。美食公園，但係唔係好旺咯。但係我見到有咖啡賣嘅，不過我唔係好中意飲呢隻味嘅咖啡。咁所以都係算啦，即係順便來行行嘅啫，趁又冇咁熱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喺我右邊嗰部我啦，左邊嘅咧就係一部港牌車右軚嘅，我睇見，因為嗰位先生喺右邊落嚟嘅，直接插就用得噶咯喎，咁樣嘅咩？乜原來港牌車直接即係港版嘅 Tesla 直接插就充得到噶啦，咁啊方便喎。
唔知啊，如果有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咧，據我所知唔係嘅，或者佢啲舊版就得啦。晚啦，依家係7點半，差唔多8點㗎啦。咁我嚟揾少少嘢食，就喺呢度花園酒店啦。如果我完全揾唔到嘅話咧，咁就新寶咯，又係啊，唔諗嘅，你估仲周圍去咩？但係真係旺喺呢邊，夜晚黑更旺。對面有湖南菜，呢度有大木牛肉火鍋，同埋咧我又唔想食咁飽嘅。其實如果唔係咧，月陳記都可以嘅。食兩隻蝦，又食啖粥咁嘅。廣州都有啊嘛。月陳記多唔多人咧？一般般啦，唔算多啦，一般般啦。咁咧繼續往前行都冇乜餐廳啦，唔去啦嚇。酒店啦，又有豬腳飯咁嘅喎，但係呢啲咧食咗好鬼飽嘅。我記得前面咧就有個檔雲吞麵嘅，我往嗰個方向行過去睇下。琴日咧都比較匆忙啊，冇細睇。而且咧我之後仲買咗2隻蛋撻，個蛋撻可以留翻聽朝食嘅。行下先啦。江西呢個不適合，呢個不適合。似呢一檔咁又係熱鬧啊，食湖南菜㗎。琴晚都睇過㗎啦。翻到嚟嘅時候咧，比而家要早啊，天都未黑齊，而家仲係咁旺嘅。嗱，雲吞麵啊嚇，好老實講啊，如果喺廣州我見到佢咧，我真係快脆啲行過，當睇唔到嘅啫，點會食啊？但係嚟到深圳咧，未食，係啊，24小時營業，仲要18蚊，仲要有檸檬茶，就佢啦嚇。又睇下有冇咩唔同，因為其實咁嘅，嗱，平心而論啦，呢啲連鎖式嘅咧，有標準化應該幾好嘅。仲有牛腩麵添喎，咩寫？我應該淨係要個雲吞麵就算嘅啦。鮮蝦雲吞麵17蚊8，仲有一選規格。哦，佢咁嘅大粒中啦，大份8粒，中份5啦。嗰個麵硬啲，麵軟啲，我梗係要軟啲啦。如果係揀呢個嘅話，咁仲有加其他嘢，加個麵啊各種。加蝦3粒，瑤柱3粒。咁樣嘅，仲有油菜添。咁然之後，蝦子雲吞撈麵，呢個好鹹嘅，夜晚冇食咁鹹啊。其實我係中意食呢個嘅。咁仲有啲咩咧？老廣風味蟹黃撈麵套餐，其實呢個唔係個老廣風味嚟啊。冰爽夏日單人餐，佢呢個係仲有個油菜，同埋有飲品，我唔需要飲品。唔需要呢個檸檬茶，仲有雙拼啦。雙拼又會有啲咩咧？會有隻蛋啊、牛肉丸呢啲嘅。全家福，咁我大概明白咩意思嘅。咁佢呢個係鮮蝦雲吞麵，咁仲有淨雲吞啦、瑤柱淨雲吞啦，同埋撈麵啦。但係撈麵咧，都係有豬油撈嘅，嗰啲麵就多啲，咁都可以嘅。不過我唔想食咁飽，所以算嘅，就咁定啦。咁麵嚟咗啦，佢仲好貼心咁俾咗2條生菜我啲，之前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咁我就唔多講啦，費事好似懶叻咁係好少會咁做嘅，正宗嘅做法。咁或者常平會咁做咯。佢哋係標榜廣式嘅喎。條菜咧，俾我食完啦。咁咧，有韭黃嘅，但不多嚇，但有。咁咧，仲有咧，呢樣好咧，就係佢個雲吞咧係擺喺下邊嘅。因為而家啲技術咧，啲麵咧冇咁容易浸腍嘅。以前係好容易浸腍嘅，所以咧啲麵擺上邊，咁咪會冇咁容易浸腍咯。然之後有節操嘅，冇理佢啦。其實應該係擺隻羹度咁樣點嚟食嘅嚇。我哋呢啲人牛照牡丹，試試喺面啫，比我想象中大碗，係啊。通常呢啲連鎖式嘅咧，其實都係工場統一做嘅啫，好正常啦嚇。佢唔會店家自己韌嘅，都爽口彈牙嘅。
鹼水味唔算太重，可能我落咗啲醋啊，但係啲醋好甜喎。如果喺深圳嚟講，應該都算幾高水準嘅。但我食到有少少胡椒粉味，試下啲雲吞，係真係胡椒粉味，唔算拖味，但係都唔係嗰種好硬嘅皮嘅。因為已經睇見裏邊係有蝦嘅，個粒肉唔係好大粒嘅，應該係要唔係好大粒嘅蝦。個雲吞咧係我喺呢碗麵最開心嘅一樣嘢都食到，粒蝦好爽口彈牙嘅。但係咧我始終食唔到咧佢啲胡椒粉味係嚟自邊個環節咯，就唔知。我太差啦食得。最後就以呢個蛋撻結束今日嘅美食之旅。咁啊擺咗一段時間㗎啦，應該冇咁脆嘅。咁啊同埋咧嗰個先頭嗰個麵咧，我都係會堅持己見喺廣州嗰個諗法啦，我唔再多講啦。試下呢個蛋撻，睇上去幾有食慾㗎喎。如果而家仲脆咧，咁就俾個拉佢嗱，烘到幾燶。OK 喎，不過中間通心嘅。個皮係我中意嗰種㗎，即係嗰啲呢種皮啊，而且擺咗咁耐嘅，3點幾鐘買嘅，而家8點幾啦。如果啱啱新鮮出爐嘅時候幾好，有嗰種焦香味，大家有機會可以翻嚟試下，就係呢個名啦。咁啊，今日嘅美食之旅到呢度結束，聽朝早啲起身。深圳灣口岸停車，但係我啱先查過，好似而家要收錢啦，冇所謂啦嚇。咁啊，另外一個選項咧就停去深圳市民中心嗰度地下停車場，不過都差唔多嘅，但係嗰度要坐高鐵嘅，都係停翻舊嗰度算啦。早啲起身，早啲去，如果冇位再轉場停車嚇。聽日見。